年過完啦，2026年大家有咩計劃呢？係啦，大家有咩計劃可以分享下？我亦都喺度祝大家吉祥如意，大吉大利，吉人天上，吉星高照，良辰吉日，萬事大吉，吉光鳳羽，多福多吉，日吉夜吉。句句都離唔開吉嘅，跟啲馬年啊，你講啲同馬有關係嘅祝福語好唔好？即係譬如馬到功成啊嗰啲咁咧。哦，有得嘅，咁我祝各位一馬當先，馬晚一字馬，一馬平川，馬馬奔騰，月馬龍騰，馬不停蹄，金剛月馬咁，策馬揚鞭，快馬加鞭，鞭鞭千軍馬馬，馬得長馬，睇馬賽克。有問題咩？就咁聽就唔覺有問題，但係細品一下，有啲燒離合啊！燒咩離合啫？咁踩離合換檔俾油佢就梗噶啦。總之一句話講晒，哦，祝大家馬年大吉！好嘢嘅，好嘢！